大家好，雁人龙咖啡茶座老板娘 Case 李海湖，今日7月8日星期一，眨下眼已经过咗大半年嘅喎。大家见唔见到我身上呢一套汉服咧？呢一个咧系一个明朝嘅汉服，系一个夏季嘅，有一个小嘅云肩，咁有粉紫色。咁点解睇古装起嚟呢？而咧今日咧就介绍大家呢个中秋月饼啦。好快咧就已经系中秋节啦，今年好似系9月18日就中秋节啦，9月18日就中秋节啦。咁所以咧就着起呢一个咧服装同介绍呢个月饼。咁过往年间咧，我就卖呢一个斑斓月饼。如果大家咧继续想买斑斓月饼咧，我欢迎大家咧去佳信记买呢个斑斓月饼，因为咧百业兴旺，百花齐放，系阿 K 姐最想见到嘅。而 K 姐今年咧就转卖咧呢一个陈皮豆沙月饼。只要我發現到好吃的東西，我就急不及待介紹給大家。我特別喜歡個陳皮，為什麼呢？ K 姐是生活人，所以我對陳皮特別鍾愛。陳皮有保健，有化痰，還有一些清熱的，所以健康主流，我就今年決定就賣這個陳皮豆沙月餅。咁我哋咧就會用10年嘅陳皮咧，喺新會咧包咗一條生產線去生產呢個豆沙月餅。咁呢個豆沙月餅咧咁樣做法咧，就會比較品質可以有一個均一嘅保證。全條生產線包咗嚟做，我哋已經係做咗3年間。咁我試咗2年咧，亦都非常之喜愛。咁今年咧，所以咧決定喺鏡頭前同大家介紹一下，我同大家介紹一下呢一個豆沙先。好啦，我俾少少嘅鏡頭前睇下呢個豆沙。咁啊，豆沙我試下少少先。好糯啊！用呢個字形容，好糯，一啲都唔黏牙，低糖低油，入口咧好清新。佢估唔到咧，好濃嘅陳皮味，但又冇苦澀喎。呢個我覺得係做得最好啊，同埋咧佢嗰個甜度咧好適中，好好味，真係喺鏡頭影唔到嗰個清新味啊！所以咧真係好好食呢一個。咁所以咧急不及待咧，希望咧大家咧都好中意呢一個10年陳皮嘅豆沙月餅。咁有好多人話咧，我中意食蛋黃嘅喎，所以咧今年我決定咧賣佢嘅豆沙月餅之餘咧，仲賣佢嘅雙黃豆沙月餅。雙黃豆沙月餅究竟要點樣先有得賣啊 ？K 姐，呢個豆沙月餅咧，大家可以買呢一個月餅券嘅，因為咧好多人咧就去送禮俾人哋咧。好重啊！咁究竟點樣送呢？所以你可以攞月餅券。咁攞月餅券咧，究竟點樣拎嘅呢？就喺尖沙咀呢個新港中心，非常之方便，唔係山卡拉攞嘅。尖沙咀新港中心，但當然啦，我梗係希望大家嚟到銀龍咖啡茶座攞現貨啦，攞現貨啦。嗱，記住喎，如果你攞現貨咧，一定要標明話俾我聽，因為我地方有限啦。如果你哋咧咁樣落嚟咧，可能真係未有得俾你哋嘅。咁所以咧，一定要話俾我聽，一定要我想提貨。咩名啦，我落咩嗰個種類啦，跟住我要個數量啦，同埋我究竟要券啦，同埋要盒嘅。咁呢個鐵盒裝咧，好有懷舊兒時嘅感覺。我以前咧，爸爸嗰代咧，我哋係用鐵盒月餅噶。咁啊，所以除此之外啦，咁啊講起重點啦，就係講呢一個拎嗰個月餅嘅日期啦，就8月20日至9月16日。8月20日至9月16日，9月18日就中秋啦，即係早兩日前就最尾去攞啊，所以大家唔好唔記得係日子。咁啊，價錢先至係重點喎，嗬！110元就可以買到呢個陳皮豆沙月餅，110元就可以買到呢個陳皮豆沙月餅。如果中意食黃嘅人咧，佢可以買雙黃嘅豆沙月餅，雙黃豆沙月餅就只需要168元，168元。K 姐仲有冇優惠啊？平啲啊？買3盒仲有一個茶葉仔送，今日咧我唔記得帶出嚟。咁咧我哋只要你惠顧任何嘅3盒月餅，咁我哋仲有一個青金仔嘅茶葉送俾你喎。咁所以咧希望咧大家同以往個端午節一樣，支持我總嘅情況一樣，大家都大力去支持我，俾啲生意我做下啦，百業興旺，百花齊放。咁我相信咧大家對我好有信心。我每一次咧食個好嘅嘢咧，我都會介紹俾大家。咁我講咗價錢啦，好多人問我可唔可以送貨啊？可以嘅，可以安排送貨嘅，但運費自付，咁變咗咧個費用咪貴咗咯。咁當然希望你哋落嚟銀龍咖啡茶所啦，如果探下我之餘咧，又可以幫襯下我啦。所以我希望你哋咧嚟到呢一度買嘅，咁啊又可以訂啦、送貨啦。咁喺度咧就祝福大家咧中秋節快樂，人月兩團圓。希望嚟到銀龍咖啡茶座打下卡，記得啦，買3盒有一個茶葉仔送啊！希望今年大家大力支持我，多謝曬。